大家好，我係 Sky 部嘅天師傅。咁今日會介紹翻2025年 Lobby 嘅最新產品微晶板。咁逢係有新板材出現咧，我哋就會做翻個功能測試嘅。咁你見到我哋台面有計時器啦，有鏡頭啦，同埋我哋會有醬油。咁做翻一個抗污測試先。咁我哋會喺一個靜止嘅情況底下，睇下佢個抗污能力有幾強。咁我哋做翻個倒數計時。睇下時間到未先？嗱，而家已經12分鐘啦。試下抹一抹佢先。先用乾嘅抹咗先啊。咁而家仲有個印啦，我哋再用濕紙巾一抹。好，效果即刻出咗嚟啦。你睇見到個紙巾全部都係醬油嚟嘅。咁我哋抹完呢個板，再用乾紙巾抹一抹。嗱，咁而家表面嘅醬油污咧已經抹晒㗎啦。咁呢個板材咧係完全係冇任何嘅醬油漬嘅。咁抗污能力測試咧就通過咗啦。咁我哋接住落嚟嘅咧就係會試呢個抗火，即係防火測試。咁跟住落嚟，我哋進行第二次嘅抗污測試，同埋一個內火防火嘅功能。咁我哋先準備咗雞蛋，咁我哋就會用一個雞蛋嚟做測試先嘅。打咗個蛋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喺上面點火。呢個我要小心啲啦，呢個。咁就除咗測試佢嗰個內污程度之外，仲有佢嗰個防火能力。咁呢個火焰抗污測試咧，就已經係完結咗啦。咁我哋睇一睇佢究竟可唔可以內污抗火？我哋就咁倒落去啊！咁抹一抹，完全冇火燒嘅痕跡，同埋有任何污垢嘅。咁我哋再抹清楚啲啦。咁我哋可以影近一啲，呢個板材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我哋之後落嚟咧，就會進行最後第3個測試，就係抗刮測試。試完我哋個火焰測試之後咧，即係拎開佢啦。咁我哋點樣去試抗刮咧？咁我哋準備咗2個板材，第一個就係我哋公司嘅品牌啦 ，Lobby 啦，同埋一個普通嘅板材。咁我哋會用呢把刀去試一試。咁我哋近鏡過嚟睇一睇呢個。嗱，我哋而家呢塊板咧係完全冇刮痕㗎。咁我而家試下。嗱，已經睇到啦，喺個陰影位嗰度已經睇到呢個刮痕喺呢度啦。咁我哋再試一試我哋呢個板。佢真係完全冇刮痕喎，所以嗰個抗刮性嘅能力咧，就係測試咗我哋嘅品牌係比起一般嘅板材咧，係絕對優勝好多嘅。咁今日嘅分享咧，3大測試咧就暫時去到呢一度。咁下次再有新嘅板材嘅時候，我哋再進行一個新嘅功能測試。微晶板嘅顏色喺晒呢度。咁除咗微晶板之外咧，我哋仲有公司嘅烤漆板系列啦，同埋我哋嘅木皮系列。咁歡迎嚟到我哋香港火炭嘅展廳參觀，下次見，拜拜。